嗱，聽啲街坊話咧，橫河老街度咧有間好有特色嘅屋喎。咦，瓦頂度咁多雀仔嘅，哇！仲有一個好有嶺南特色嘅花窗喎。入邊有冇人啊？去睇睇咯。喂，師傅你好啊！哇，你間屋好有特色喎，可唔可以參觀下？可以，歡迎指示啦。哇，呢個係咩公仔嚟㗎？呢個咪真正嘅石灣公仔啦。哦，因為我係橫河人，咁就去佛山做咗30幾年呢啲陶瓷公仔，所以就呢間屋就目的就展示下自己嘅作品咁解啫。哦，喂，入去咧仲有一個庭院喎。係做一個小水景小庭院咧，即係目的就係展示下自己嘅作品，採光咁解咯。咁啊做啲哇！你睇下呢啲公仔幾得意。係啲作品早期嘅作品嚟嘅，出口美歐㗎。哦，哇！呢個青蛙好栩栩生啊，好真實咁樣喎。呱呱來財啊，青蛙。哦，原來咁樣偶遇嘅。哇！入邊好似仲有嘢睇喎。入邊咧都係陳列咗我自己咁多年嚟嘅作品咯，大大細細各式各樣咯，係各股架嘅擺設嚟叫啊。哦，師傅呢邊仲有好多動物喎，咩嚟㗎？呢堆咧就12生肖啦。就鼠、牛、虎、兔、龍、蛇、馬、羊、猴、雞、狗、豬。仲有同你解釋，第一個就老鼠啦，呢隻就牛啦，咁啊老虎，呢隻兔仔，呢隻就狼，金蛇狂舞，一樣千里馬，呢隻就山羊，呢隻就猴子，咁啊雞就一家，放狗，呢隻咧就係豬啦，12生肖最尾嘅豬啦。哇！呢個豬好得意啊！比較逼真，比較好得意啲係咪？就做咗豬欄喺度。師傅，你點解會做呢啲嘢嘅？哦，呢個因為我外公喺佛山石灣就係陶瓷名家嚟嘅，所以我喺橫河讀完書之後就去跟外公學嘢啦。哦，喂！我睇你後邊咧仲有一幅牆咧，好得意喎，好有趣喎，咩嚟㗎？因為呢間就百年老屋，咁啊就祖輩喺度生長過，不斷要修補間屋，所有嘅痕跡都留喺呢度。咁啊，比如有水泥磚啊好，或者係和春石好、泥磚好，都呈現喺呢度咧。所以我想把佢保留落嚟，做翻一個懷念，做個記憶。點解？哇！你都好有情懷喎。我畢竟係華人，咁咪做住過生長嘅地方，梗想保留啲痕跡。咁啊，加埋我自己而家從事個職業咧，咁啊做陶瓷咧就好啲展示到我自己作品。咁有個空間咧，就街坊朋友過嚟得閒過嚟坐下，比如你咁有空過嚟坐飲下茶，傾下偈。哦，真係今日見識到好多好精彩嘅石灣公仔啊！平時咧就喺電視啊、喺自媒體睇過，今日真係現場觀賞真係好震撼啊！學到好多嘢，多謝晒你啊！多謝。